哇，星哥，你好需要喎！星哥，天氣涼涼地，係咪帶我食雞啊？點止有雞食啊？仲有桑拿添啊！喂，青耳洋山雞唔新鮮，我唔食噶喎。梗係正宗洋山雞啦，你睇下，仲通山走噶，幾厚皮。咦，又飲支咩好嘢啊？呢支啲火水燈啊嘛，大佬。星哥咁多雞骨同埋呢個五指毛肚，我哋做咩啊？不來熬個湯嘛，開波啦！哇，星哥你好需要喎！而家38蚊一打清蒸生蠔，我同你都好需要。咁啊係啦，叫多兩單。喂，星哥，隻扇冰咁樣啊？我以為斬件，原來起骨拆肉。喂，大佬，當我哋皇帝咁服侍喎。整做食下先啊，胡鬚佬。係啊，要叫㗎。哇，喂，靚喎嚇！俾個近鏡你。喂，好肥美喎。肥嘟嘟啦。肥嘟嘟喎，嗱，星哥你食晒佢今晚就犀利啦。肥嘟嘟，肥嘟嘟。哇，好滋味啊！唔好執酸。哇，正！河水你都唔放過。你傻啊，梗唔放過啦！好人，胡鬚佬食我都已經流晒口水啦嚇！啊，幾肥嘅生蠔啊！睇得出啦。原汁原味都好鮮甜啊！唔好以為30幾蚊唔好食啊！正啊呢個。咦嗱，胡鬚佬，係啊，桑拿雞啊！哇，係喎！哇，靚啊啲雞啊！啊，胡鬚佬3分鐘食得，胡鬚佬食得啦嚇！哇，喂，啲皮捲下捲下嘅，真正嘅洋山雞就係會捲皮嘅。識嘢喎！試下先嚇，胡鬚佬，啊，正宗洋山雞啊！點解特啊，哇，靚啊靚啊正啊！哇，好爽，好有雞味，正啊！個皮嗦響啊！好味道。哇，靚嘅嗱，老細交代一定要點佢哋嘅香辣小黃薑，同埋啲花生油好靚，正。想唔想食啊？想啊！好有雞味，嗰皮哇，剝佢啊，好正啊！嚇，大家一定要嚟試下，都好正，呢好正，真係好正。啊，睇睇呢個湯啊，嗰啲雞油啊，金黃色啊，靚雞先有㗎。反光添啊，可以反見到。喎！哇，好清甜啊呢個湯。胡鬚佬除咗桑拿食法，仲可以火鍋食法㗎。哇，唉幾正！一陣有得食啊！得啦，正啊嚇！唉，我唔客氣啊！呢個火鍋食法，哇，啲雞皮幾靚，夠好佢啊！啊，原汁原味都食啊！啊，好啊，雞味啊！你試下試下。好鬼滑啊！哇，好濃濃嘅雞味啊，星哥。雖然我唔係你，但我都聞得出。哇，都係咁爽喎。係啊，好爽啊！哇，又爽又香，真係難聽嗰句冇得輸。